其實咧，其實呢個 show 咧係冇諗過會有 encore 嘅，因為管弦樂團咧，其實佢哋8點鐘嚟啦，咁啊11點就要離開個台嘅，咁11點離開咗個台咧，就應該大家都離開嘅。咁我又估唔到大家會仲喺度嘅，大家唔使聽日翻工啊做嘢咁樣。因為我最初構思呢個 show 嘅時候咧，有個人話俾我聽：喂，呢啲歌迷咧年紀唔細㗎啦，差唔多時間翻屋企啦。喂，咪先。嗱，大家即係如果你哋真係要開嗰個手提個電話嗰個燈咧，唔該開得密集啲，即係唔好啲疏疏落落咁樣都幾窒。係啦，呢個畫面就靚好多啦。呢個畫面咧，等我諗下有啲咩歌係啱先。阿炳嗰個，好，你舉定啦喎嚇。然
嘅啫，嗰個邊個咪記住咗啦。係喎，聽日星期六喎。你都好冇。星期六啊！我都做到唔記得今日星期幾。星期係喎，聽日星期六喎，真係唔使翻喎。你整多隻啊？未排過喎呢隻歌。好啊，你夠膽彈，我夠膽唱。夜靜的燈火，照樣感覺美麗。浪漫是月半暗淡，卻成流如輝。死生找不到終點，人完全不知所以。宇宙熱愛衝刺，打個圈啊！又作到表示。獨站在夜深街角，還剩地球熱冷漠，無人能明白我想帶着淚而狂歌。跌破的夢魘，還殘留一堆諷刺，唯願你看見，請你滿意。你不用懷疑，情感透徹。你叫我暗淚失理智，有意無意。加落我俾佢型啦。怎麼始終講不出心中所思，不知所以，只想你會意。其實我好想握手嘅，冇辦法，係咯，我要保持一個好啦，大家明啦，大家明啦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，我又可以健康咁完成呢一個演唱會。下一次啊，如果下一次再做，你又再買飛一定同你啦。係㗎，真係嘅。
因為疫情啦，因為呢幾年發生咗好多嘢啦，我會覺得我更加珍惜每一樣我自己已經擁有緊嘅嘢，譬如今次喺個台上面見到每一位嘅觀眾啦，聽到你哋嘅每一下掌聲啦，我都會更加珍惜，因為所有嘅呢啲嘢都唔係必然，我會記得好清楚。日有風飛散花披肩，眼淚散發出絲鹹雨，像要告訴我，你置身不變，眉宇間似到匆匆暗示，悠悠戚戚春話不斷，冷冷暖暖一片寒意，時時碰上你怎不心軟，唯有狠心再多講一遍，我哋一齊蒼天不解恨怨，可知分開越遠，心中對你感覺掛牽，可否知痴心一意，就算分開一生不變，反反覆覆多次失戀，進進退退想到從前，讓我再吻你，吻多一遍，別了不知哪一天相見。進進退退想到從前，讓我再吻你，吻多一遍，別了不知哪一天再相見。多謝晒大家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